啦 ，Black Friday 咧，咁我就買咗一紮嘢啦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就想換一啲廚具啊。咁因為本身煮嘢食嗰啲煲煲餐餐，之前啱啱 move in 入嚟嗰陣時咧，都係東拼西湊，即係可能喺超市突然間入嚟，要煮嘢食啊，見到就買幾個，跟住之後又買幾個，咁就係零零散散咁樣啦。咁而家住咗2年啦，咁我都發覺有啲煲同埋有啲鑊啊嗰啲，其實啲塗層都已經係即係甩晒咁樣。咁所以都覺得不如換過一 set 啦咁樣。咁我就買咗一 set 咧。呢啲啊係可以即係擺嗰陣時可以冧高佢，咁就比較慳地方啦。同埋佢嗰啲 handle 咧都係可以可以拆得嘅，咁啊可以擺落雪櫃啊，擺落焗爐啊，咁都好方便。咁同埋咧呢一隻咧最主要佢係不鏽鋼嘅，即係外層係不鏽鋼，咁入邊咧其實係 titanium 同埋佢係 2 plus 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一般咧佢依個牌子啲塗層都幾易甩嘅，但係依隻咧應該係特別 durable 嘅，即係聽聞啦，佢好多 reviews 啦，或者佢嘅 track record 咧都係話起碼係用5-6年都 OK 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佢啦。係啦，總共有10件嘅，即係佢依個一兩個拆卸式嘅 handle 咁就已經係叫做2個 pieces 嘅，係啦。咁咧戒到，跟住就係有蓋啦。我諗佢有某啲，佢又係嗰個蓋係可以共用到，咁所以有陣時都係慳位嘅，係啦。咁樣同埋嗰個 quality 都應該 OK 嘅，係即係你見到佢呢度有啲都係唔會辣親手啊咁樣。咁呢個應該係嗰啲蒸蓋，我唔知啦，我要再睇翻。就跟住就應該1、2、3、4、5係啦，有5樣嘢。咁應該就係有啲 pan 啦，即係煮嘢食嗰啲啦，有啲係 sauce pot 啊咁樣。嗱，你見到佢外層係不鏽鋼啦，入邊就係佢講嗰隻 titanium 2 plus 嗰個塗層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，係，咁就有唔同 size 啦，個說明書，呢個就比較扁啲嘅啦，都係一樣啦，你見到係啦。放咗喺度先。咦？呢個亦都有個蓋，我呢一個 sauce pot 係，即係我呢個就愛嚟煮麵啊、煲嘢啊、烚嘢啊、灼菜啊、雞蛋，因為佢入邊咧仲係會有個黑度嘅，係啊，入邊呢個位有好似量杯嗰啲咧，係啦，嗰啲容量嗰啲係。sauce pan 係，最後一個啦，最後一個咩意思啊？嗰個咩意思啊？咁我睇下佢嗰個，我都要研究下佢點樣可以。OK， 咁樣。咁就好方便咯，呢個係啊，打開，咁你喺邊個位做呢一樣嘢都 OK 嘅喎，係。咁咧就應該咧，我睇下先啊。呢個煎 pan 應該喺下邊嘅喎，係咪啊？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，係咪咁嘅？1、
係啦，你就咁樣啦，就可以成 set 咁樣放晒，好慳位咯，係啊。咁佢有蓋啦，啲蓋其實係應該吸翻喺入邊可以，即係可以吸到一個蓋，擺晒喺上邊，係啦，啲蓋可以咁樣擺晒喺上邊，咁就呢兩個咧。我就買咗一 set 啦，咁我就諗住換翻之前有塗層少少粒嗰啲，其實都唔係好安心。咁我覺得唔好慳啦，呢啲錢，咁就換晒佢咁樣係。咁同埋你最緊要，因為其實我都唔買好多唔同類型嘅嘢，我覺得都唔需要多，夠用就得㗎啦，係。同埋你係要常用，用得到咁就 OK 咁我就試下用呢一 set。咁但係當然我有好多愛嚟炆嘢、燉嘢嗰啲另外一啲物料嘅，咁嗰啲我就會 keep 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係話平時嗰啲煲煲餐餐類似呢啲嘅功能嗰啲散收收嗰啲，咁我就可以一次過換咗佢。咁同埋我有買咗一個16合1嘅，即係類似又有壓力煲啊，又可以慢煮嘢，又可以煲飯啊咁嗰啲煲。咁我都覺得我好少用，同埋都覺得可能16合1好似買嗰陣時覺得好多功能好着數。咁但係後期我就覺得可能樣樣嘢嘅功能都爭咁啲咁樣，尤其是煮飯嗰樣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一路自己係用嗰啲煲咧，愛嚟明火或者係嗰啲電板爐嗰啲去煮去煲飯。咁但係依後期我就諗啦，咁我不如我另外買咗個壓力煲，專係壓力煲嘅壓力煲，唔係16合1嗰啲，跟住再買個細細啲嘅飯煲仔，跟住因為嗰個飯煲又可以愛嚟蒸嘢啦，係咁就取代咗嗰個16合1嗰個啦，因為反正我擺咗喺度幾年啦，我嚟英國第一年買嘅，其實我係好少用佢嘅，係啱啱嚟英國嗰陣時，啱啱 move in 入去，係完全乜嘢爐具、廚具都冇嗰陣時咧，就主要即係諗住買一個煲，跟住就頂住檔先，跟住就先至再慢慢睇其他嘅嘢咁。咁但係當我所有嘢都齊全齊晒嗰陣時咧，其實我係放咗喺度，我係好少用嘅，係因為真係覺得佢嗰個功能樣樣都爭咁啲咁樣，咁我好多時都係用第二啲嘅廚具咯，咁所以我就諗，咁又係放喺度又係嘥地方，咁不如就真係正正經經咁樣買一啲即係自己會用得到，同埋係功能性強啲嘅嘢咯，係。咁咧我就買咗個係啦，呢個係飯煲啦。其實呢個飯煲係純粹係價錢平，因為我平時自己就咁用一個煲嚟煲飯，我都煲到好靚咁樣。咁但係呢個我就覺得可能方便啲啦，咁樣唔使成日就嗰個火啊，同埋佢有得蒸嘢，同埋咧佢係細嘅，因為我通常都1-2個人咁樣，咁我就可以細個。第一佢會個煲細慳地方，第二就係慳時間，唔需要咁耐咁樣。咁就係一個飯煲仔咁樣咯，係啦，一個飯煲仔就係咁樣。咁跟住咧就呢個就係嗰個煲啦，好輕，同埋有個蒸格。咁如果你係平時就咁想蒸嘢，可以愛佢嚟蒸嘢都得嘅，簡單嘅嘢係。咁咧就趁佢反正都係 Black Friday 咁樣買開嘢，買開廚具咁就錯買咁。咁佢係連埋有個乜係啦。咁咧跟住就係個壓力煲啦，係啦，呢個就散買咗一個壓力煲，就純粹 just 係完全係壓力煲嘅功能。我覺得反而個功能性強好多，用翻呢啲正經用翻呢啲好過16合1啦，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同埋喜好啦。呢個就有6litre嘅，咁其實我嚟煲湯咧都夠噶啦，係啊，都我諗你4至6個人煲湯都夠飲嘅咯，係啊。咁但係你如果覺得唔需要咁多嘅，你可以唔煲咁多都得啊嘛。但係嗰個容量大啲，係你到時真係有需要嘅，你都唔需要話覺得唔夠咯。係啊，咁就好開心啊！終於有個正經嘅壓力煲啦，即係專係
我嚟燜嘢，我嚟煲湯都 OK 係。燜啲乜嘢咧？譬如話係你我嚟煲粥都得嘅喎，係佢都會好快，即係時間快，方便好多。咁佢嚟燜嗰啲五花腩啊，係啦，燜嗰啲豬大腸啊、牛肚啊，好多嘢咯，都 OK 咯，係啊，咁煲湯又好方便。咁呢個就係個說明書。咁好啦，呢個好抵，呢個好似半價，跟住嗰個10件嗰個煲煲餐餐嗰個咧就大概7折到啦，咁大概100磅。呢一個半價咗個壓力煲大概係40幾磅。咁嗰個飯煲好似20幾磅，個飯煲好似原價都40幾磅咁樣嘅，係啊，咁係咯，咁所以就一次過可以 replace 咗廚房嘅一紮嘢。